咁呢度咧，除咗扒之外咧，其實仲有pizza啦，各種到轉餐廳啊，慢慢喺度轉緊啦。呢條橋咧就叫做勝利大橋。呢餐係又抵食又正宗啊，係嘛？老婆仲講呢餐如果翻到去花園酒店幾錢喎？嘿，冇得咁計嘅。咁最初咧我就訂咗呢一個房間，呢一個房間係包2份早餐，記住係2份早餐啊！1米以下咧係唔需要額外收費嘅，1米以下咧亦都唔需要額外浸溫泉收費嘅。Hello， 各位觀眾大家好，咁啊上一集大家都有睇到啦，我哋睇完狂飆嗰條街，咁啊而家咧我哋就過嚟食中午飯啦，呢個就勁啦，真係童年回憶。我細個咧話説係咁嘅。我有一位堂哥，佢係香港人嚟嘅。咁然之後有一次佢翻嚟江門呢邊探親，咁啊梗係帶埋我㗎啦，係嘛？咁咧佢就帶我嚟呢度食自助唔係自助餐，係旋轉嘅西餐。咁呢度咧就叫僑都酒店，開咗好多年㗎啦。幾次嚟都冇機會，因為最主要得我一個人自己走上去食嘅，就好似大可不必啦嚇。咁啊今日咧老婆同個女，我哋一家3口就可以過嚟試下佢啦嘛。而且咧經濟實惠，2人套餐，哇成 set 嘢擺滿台面，據説都係150蚊咋。不得不提嘅係咧，其實呢度仲有飲茶啊，老廣新意。但係我哋總唔能嚟到江門咧食翻呢啲喺廣州好新式嗰啲茶樓，就好似冇乜必要係嘛？你話今朝早我哋去食嗰啲老派嘅，咁啊值得一試。話咁快咧，我哋又揾到位啦，而且非常幸運地係坐到望城景呢個位置嘅。咁啊景，等陣先同大家睇，嚟睇下有咩食先咧。哇！呢本餐牌夠歷史啊！咁佢哋有好多套餐同埋特價嘅，呢個係原價嚟嘅。牛肋排啦，139，傳統大閘扒啦，79，咁連酸菜魚都係有嘅。咁啊仲有燒春雞，好多年啦，30幾年啦。我記得我第一次嚟呢度嗰陣係唔知7、8歲左右啦，大概啦，係啊。嗱，仲有呢個澳洲和牛啦，呢啲都跳過不講了。咁佢哋係好老字號嘅，但係價錢又係好經濟實惠㗎噃。譬如話呢個安格斯牛小排咁樣189蚊，呢個玫瑰喜馬拉雅山玫瑰鹽牛扒啊139蚊。扒嘅選擇就非常之多啦。咁平價少少嘅有雞扒啦。咁啊，我哋係打算叫個套餐嘅，但係老婆就講咗一定要有牛扒，係嘛？好啊，連呢個鹹豬手都有㗎，唔要鹹豬手嘅，好熱氣。仲有焗龍蝦半隻，129蚊半隻。咁你仲有呢啲雜扒啦，腸仔啊，德國腸啊，牛扒啊咁啦，79蚊一份啦。咁我哋上到嚟而家呢個時段係12點半啊，咁啊餐廳咧就已經係差唔多滿座。我記得我上一次嚟嗰陣，我應該係讀緊小學嘅時候嚟，可能8歲9歲咁上下啦，我真係唔記得。咁個古仔咧就係我香港嗰個堂哥帶我嚟呢度嘅，咁啊翻嚟探親。當時我已經覺得好奇怪啦，同我個女啱先問咗同一個問題，就係旋轉餐廳究竟係咩？但個女咧就認為係旋轉餐廳就好似回轉壽司咁嗰啲西餐啊，嗰啲牛扒喺你面前轉嚟轉去。咁其實當然唔係嘅，旋轉餐廳咧，即是話我哋坐喺呢度個餐廳係會轉嘅。其實我而家喺度坐喺度咧，已經感覺到喐緊嘅。咁但係當然啦，係喐得好慢嘅唔知大家等睇唔睇得到咧？應該係睇唔到。咁我記住面前呢個位置就係我哋啱先行過嗰條街咧，然之後兜翻1個鐘頭之後咧，又會翻嚟呢度。嗱，冇講咗幾句嘅，已經感覺到喐咗啦。啱先嗰個角咧係喺呢個位置啊，而家已經去咗嗰個位置，其實喐得都幾快嘅。咁已經證實咗係往我身後邊個方向轉嘅。咁至於佢哋兩個咧就喺度點緊餐，同埋大家睇下餐廳啊，真係多人嘅。咁呢度咧除咗扒之外咧，其實仲有 pizza 啦，各種都有。又講下古仔啊！當時我堂哥帶我嚟到呢度嘅時候咧，咁佢最尾咪埋單喎，跟住攞張卡出嚟，
咁啊俾部長碌啦咁樣樣。當時我係唔識嘅，佢話有呢張卡去邊度食嘢都得㗎，唔使錢咁。咁嗰陣我梗係唔識㗎啦嚇。時至今日我梗係知道，其實嗰張信用卡係遲啲要找數嘅。咁而家就電子支付啊極為方便啊，都唔使用呢啲，譬如話嘟一嘟掃一掃咁啊可以俾到錢啦。同埋我記得當時好似大概坐喺呢個位置嘅，咁同埋我堂哥就梗係識食啦，佢就最尾仲叫咗份甜品，應該係一個雪糕，然之後咧喺雪糕上邊揼啲橙皮，同埋仲有香蕉薯。咁我咧同佢哋講咗啦，一定要點一個香蕉薯。咁啊至於其他咧就悉隨尊便冇乜所謂，但係酸菜魚佢哋最好唔係，雖然咧唔係話好高端啊好貴嘅西餐廳喎，但係都好講究喎。先送上嚟嘅就係湯，不過可惜就冇配麵包。呢個應該係蘑菇忌廉湯吧，好濃咯，係好濃。佢呢個係粟米忌廉湯，呢個係蘑菇野菌忌廉湯，係有粟米嘅，不過應該係金寶忌廉湯嗰啲湯嚟嘅。跟住玩快就送咗上嚟2杯凍飲，我哋冇另外再加，因為都成台嘢啦。凍檸檬茶、凍奶茶我唔係好啱嘅啫。凍檸檬茶你飲啦。旋轉餐廳我慢慢喺度轉緊啦。呢條橋咧就叫做勝利大橋。咁啊，江門呢度咧就唔知係咪咁分啊嚇？條河啊，將佢劃分成東西兩邊啊，都唔知算唔算。咁我哋而家所在咧就係同江區，過到去應該就係江海區啦。嗰個蘑菇湯咧真係好蘑菇嘅喎。咁但係其實我係中意呢個粟米嘅，老婆中意蘑菇。你覺得邊個好飲啊？罐頭粟米嚟嘅嘛，嗱，俾你滗一羹飲下。嗰邊未滗過嘅。女話呢個好飲，罐頭粟米。嗰個咧就有嗰啲菇菌嗰啲腥腥地嗰啲香味。好啦，餐前小食又到啦。佢呢個係海草，我唔食佢啦。我食呢個，應該係焗扒飯吧。係啊，幾好喎，而且份量睇上去又幾多喎。咁呢個餐咧個全稱咧就叫做芝士沙丹雞扒焗飯，好複雜啊個名。點解叫沙丹？我係唔識嘅。總之就好似大家樂嗰啲焗豬扒飯，一鍋豬扒飯，只不過嗰件豬扒就冇咁大塊咯，但係芝士又多啲啊，醬汁夠多咯。套餐之中 OK 啦，剩低就個女食啦，好似幾好咁啊。先頭我哋點餐嘅時候咧，已經睇見張單，大概知我哋今日會使幾錢㗎。老婆猛咁講，上次我哋喺太平館嗰度，點講咧？好嘅咧就真係幾好，性價比一定係呢度高啊！嗰度情懷居多咁咯，咁啊上次用咗幾錢？500幾蚊好似係。我啊繼續食呢個飯啦，呢啲係飽肚嘅。不過咧啲汁咧都好多，同埋唔會好工業味咯，芝士落得夠多。牛扒亦都到啦，唔該晒，唔該。接落嚟牛扒又到咯喎，幾靚喎，8成熟我哋揀咗，小朋友食費事揀咁生啦嚇，其實一半都得嘅，我啊切少少試下先，呢部分少少啦，呢嚿近呢個部位應該唔會好 juicy 吧嚇，唔知啊。呢個叫做炭燒去骨牛扒，咁啊有啲味料啦，有啲焗薯仔啦，焗蔬菜啦，味道幾好啊！真炭烤嚟嘅，外邊係熟嘅脆嘅，裏邊咧可能我啱先揀嗰個部位咧夠肥嘅，好嫩嘅啲肉，一啲都唔腍嘅。嗰嚿肥嗰嚿牛咧越嚼越香，哇！嗱，大家睇下啦，裏邊係真係有肉汁嘅喎，
係啊，逐件切開佢，又唔好一次過，好似我平時食嗰啲真係雜扒嗰啲咁樣切晒，真係浪費。你睇裏邊嗰啲肉汁，好嘛？真係 juicy啊！幾錢啊？150蚊個餐咋，頂！係啊，其實真係抵食。淨係依嚿都未止啊！我覺得係要淨係一嚿喺廣州嘅上次去嗰間都唔止啊！急不及待試下先，呢嚿咧，呢嚿啱我。如果揀 medium rare 仲好啊！好唔該，咁多喎。與此同時咧，呢個單點嘅德國風味雜錦肉腸拼盤又嚟咗啦。咁啊79蚊一份，哇！幾條腸大到一咁長條腸嘅喎，仲長過我哋去而家家私成日話好抵食嗰啲，而且足足有4條腸。嗱，而家喺度品嚐緊嗰個牛扒啦，哇，係嘛？真係好正。佢肉嫩到好嫩，好似我哋去食牛肉火鍋咧，正落去烚嗰啲牛肉咁嘅，係有醃過嘅。其實我細個咧，喺花園酒店外邊嗰度咧，嗰個鐘樓嗰度啊，係有一間扒房嘅。嗰陣我記得6蚊雞食一個扒咁啊，阿爸阿媽有時咧一年咧會帶我去一次嘅，咁咧類似就係呢種味道啦，好多年都食唔翻。細個嗰陣覺得好食啲嘅，矜貴啊嘛。呢度咧好似嗰種感覺，成張台咧已經擺唔落啦。咁啊，老婆咧仲喺度切咗啲牛扒，大家分咗佢，咁就係啦，真係好食啊！個女而家喺度揀咗嗰個哈密瓜。我覺得呢餐係又抵食又正宗啊，係嘛？老婆仲講呢餐如果翻到去花園酒店幾錢？嘿，冇得咁計嘅。花園酒店都有船餐廳，但係好似船餐廳嗰部分係做自助式㗎，就唔係做扒房㗎。好似扒房喺樓下嗰啲咁貴稱嘅地方，我哋都係好少去嘅。旋轉餐廳啊，繼續轉，我哋啊繼續欣賞呢個扒啦。咁啊嘅家庭樂嘅切開晒佢㗎啦，啊呢嚿好似會唔會韌啲咧？佢有種炭烤味真係與眾不同。汁係點汁嘅？同埋佢唔算話好腍嗰種㗎，咁啊雖然佢肥，但係咧絕對唔會話令到你咬到咧牙甩埋出嚟咁嘅咯。有肉汁嘅，越咬越多肉汁，有香味。試下呢個啦，老婆就話好食到不得之了，好香嘅奶香味係嘛？呢個都係套餐裏邊之一嘅。我哋啱先抉擇過喺嗰個豬扒同埋佢之間選擇過咯。呢個就黑掹掹一笪嘢㗎啦。好食啊！好食啊！就係爭咗個白飯啊！呢度有啲炸過嘅香草，勁喎！一個檸檬，一個辣椒。下邊呢度咧係喺呢個角度都仲睇到嗰啲椰子醬㗎。係啊，連腸仔咁嘅腸仔仲要好大碌嘅其實。真係飽。係啊，老婆嗌飽，我就未飽嘅。肉就唔算話好精彩㗎啦，但係咧嗰啲醬汁就好好味嘅呢個，好腍，同埋啲醬汁真係中飯一流，又唔會太辣。我好中意佢哋啲豬肉，老婆都講過好腍啊嗰啲豬肉，但係又唔係話醃得好犀利嘅。咁佢就話係慢煮咗好耐，咁我唔識啦嚇。總之好食就係啦。腸仔係一條棍咁樣啊嘛！哇，4條腸仔79，其實又唔算好離譜喎。呢個我估應該係雞肉腸嚟嘅，估㗎咋？呢個應該係好勁肉嘅比例喎。係啊，咁啦。接落嚟點啲醬汁，我都唔知啲醬汁咩味，我估應該係番茄醬吧。仲有個香蕉船未食，真係點得到？啖啖肉，哇，係，冇錯，嗰個雞肉腸嚟嘅，都幾香喎。我食過一次好靚嘅腸仔喺邊度咧？花園酒店隔離有個快餐店嘅，咁啊花園酒店自己做嘅，但係又食過一次，哇！佢啲腸仔超好食，同埋唔貴咯。
呢個咧就應該冇當時食得覺得咁精彩啦，但係都已經好接近，同埋性價比超高。酸黃瓜咯，呢個係黑腸嚟，試下依個。哦，仲有黑腸，我老婆話試下咩味嘅咧？黑色嘅，應該唔係血啩。我估係墨魚，但我唔知係咪甜嘅咯，有少少甜味。有少少煙燻咁嘅味，真係食唔出。哇！太飽啦已經，真係犀利。最後甜品亦都送埋嚟啦，就係香蕉雪。雪糕。係啊，雪糕兩邊有香蕉，個中間仲有個橙，奶油。三個雪球下邊有奶油，仲有我見到有西瓜，上邊仲有兩條朱古力。之前同堂哥食嗰個就揾唔翻啦，嗰個應該叫火焰雪糕啊，好似係嗰個廚師咧喺現場煎㗎，咁啊真係聞所未聞當時，所以我得6歲嘅。咁啊依家我啊老咗啦，個女啊大咗啦，帶過嚟試下，不過佢去咗洗手間未翻。食完啦，分鐘食完。你一定會中意。你得唔得影張相啊？你一定會中意，趁呢個位置仲未挖空，你快啲影相。挖開。係啊，呢度仲影上去，似似地嗱，你側側地呢個角度影埋嚟就你唔好影呢度啊，呢度我食過啊，你咁樣剔埋嚟，佢就喺度研究緊點樣影相啊。你食呢個咧？有啊，呢個咪。唔係呢度有羹。哇！真係開心啊！今日咁咧，今一餐咧，老婆不停喺度講啊，價錢就唔算話勁平，但係問題係嗰啲份量咧，佢話佢係按住美國嘅標準嚟做嘅。咁我其實我都信嘅，嗰條腸咁大碌，你睇下，大家可能未必感覺得到呢條腸有幾大碌啊！呢個係我電話嚟啊，咁長咗我電話，咁啊眾所周知呢個電話係15 cm 長嘅，即是話呢條腸仔起碼冇20都有18 cm 長咯。3條腸。係啊，4條啊。4條腸啊。係啊，4條，3大1小，黑色係細嘅。咁佢係賣緊幾錢啊？79蚊咯。係啊，加埋收都係唔使100蚊，4條腸3條，呢啲咁大嘅。套餐抵食，我哋都猶豫咗好耐要唔要食套餐，我哋爭啲想單點撳掣嘅，咁跟住一揭到嗰頁，發現個套餐好似幾抵喎咁，我哋驚嗰啲扒唔靚啊，嗰度上次咁有陰影啊嘛，咁但係好明顯證實咗冇咁啊質疑，因為我哋睇過隔離台嗰啲其他食客咧都係叫套餐㗎嘛，我食餅乾成條啊，老婆話好飽喎，佢飲個蘑菇湯飲得太多。終於就埋咗單啦，咁咧係俾咗呢個價錢嘅，真係好抵食。咁如果真係慳俾啲啊，唔要腸仔咯。腸仔雖抵食，只不過真係自己食唔到啫。仲有2條大腸係打包嘅，係啊，抵食啊嚇！321蚊，咁啊同埋收咗13% 服務費咯。係啊，321.4嗱1986啊。咁啊，而家開始就下午茶時段啦。咁啊，雞中翼、荔枝蝦球、西多士薯條，仲有個蛋糕，49蚊。49蚊仲要嗰個環境。仲要係雙人餐，係啊，呢個先難啊嘛。係啊，開埋名都唔怕。嗰個咩話？唔係嗰個連鎖式嗰個都幾好嘅。嗰個叫咩啊？我都唔記得咗啦。嗰個卡朋啊，卡朋其實都幾好嘅。以前好，依家就咁啊，都係咁嘅啦。嗰啲咩薩莉亞都未知嗰啲。哦，咁啊實唔得嘅，薩莉亞就冇得傾噶啦。如果淨係講性價比，性價比都唔止啊。好啦，我哋係食飽飽啦，咁下一個環節咧，我哋要攞翻車先。係啦，就係因為平，所以先叫咁多嘅啫。哪怕佢再貴多少少咧，我哋都唔會叫嗰個腸仔嘅。係啊，咁啊，而家我哋準備去攞翻車，咁咧就進入我哋去下一個地方，就係去台山。咁啊，係喺呢度揸車過大概個半鐘頭早。我哋去呢個應該真係可以算得上係 resort 啦。上次嗰個咧係我哋慳皮啊租個民宿，完之後去買飛入去玩嘅啫嘛，係咪先？
咁我哋今一次去呢個地方咧就係度假村，有水上樂園更大嘅，同埋有溫泉嘅，而且台山嘅溫泉咧其實係更為正宗嘅。啊，我就只能講到咁啦。啊，應該好多觀眾都知道話叫做咩名話？橋都唔係又係橋都康橋溫泉。咁啊，我哋係訂咗個房嘅。咁啊，因為咧就我哋訂咗雙人房，去到咧可能個女就冇地方住啊，要喺個酒店大堂度瞓啦，好唔好啊？梗唔係啦，想死咩？我瞓酒店大堂都唔輪到你瞓酒店大堂啦。去到再講啦嚇。Hello， 各位觀眾大家好！經過成個半鐘頭嘅車程咧，我哋終於嚟到溫泉酒店啦。呢度咧就處處有驚喜，不過咧係喜唔係驚。嚟 room tour 啦。首先我哋呢個叫太空奇遇房啊，我都唔係好記得啦嚇。咁啊，首先咧佢個牆呢度啊，設計到好似一個太空咁嘅，小朋友最中意啊。連個台燈咧都係咁樣樣嘅，揸住一個太空人。咁同埋呢個大家可能未必知係咩啊，係打一啲星空嘅東西喺上邊個天花板嗰度嘅。呢一張咧就係一張小朋友嘅床，呢張係米半床嚟嘅，米半床嚟。呢張咧就大朋友張床，就係我同老婆今晚嘅床啦。不過再嚟咧，佢哋仲有個茶几嘅喎。咁啊，我哋全部我哋啲行李啦嚇，仲有張梳化嘅。到嚟就梗係睇下個洗手間啦。咁啊，有保險櫃啦。浴袍啦，同埋一啲膠袋啦，都係有嘅。一個溫泉最緊要呢兩樣嘢，係啊，做得好嘅溫泉咧，呢兩樣係唔少得嘅。再嚟咁啊，呢度就呢啲就不講啦嚇，係冇都不可能的。咁啊，再嚟咧就呢度淋浴間，太太啱先洗個腳都還算 OK。至於將鏡頭轉過嚟呢邊咧，就同房間就有少少阻隔嘅。嗱，一望出去呢度就係房間啦。想揾個冰箱。係啊。冇啊。冇啊。其實呢個位可能放。係啊，呢度可以嘅，但係佢冇咯。首先咧，同以往一樣，都係喺美團訂嘅。嗱，溫泉酒店同埋民宿係唔同。民宿理論上咧，你住8個，你唔好住200人啦，咁梗係唔得啦。理論上民宿你住幾多咧，佢都唔係話好規限你，但係咧溫泉酒店係會嘅。咁我哋呢間房咧係叫2大1小，小嘅意思咧就係1米以下，大咧咁咪成年人啦嚇。咁佢就會包一個自助早餐同埋一個無限去溫泉嘅門票係咁嘅。咁啊問題係我哋嗰個都唔止1.2米啦，係咪先？雖然佢生得都好高啊，但係已經過咗1.2米啦，係啦。咁點辦咧？我其實原先我都心大心細死啦，點辦咧？使唔使訂個別墅居，訂個1600幾嗰啲咧？咁真係咁難得個女肯陪我嚟，就都要噶啦嚇，諗住都係咁噶啦。咁最初咧我就訂咗呢一個房間，呢一個房間咧係包2份早餐，記住係2份早餐嚇。1米以下咧係唔需要額外收費嘅，1米以下咧亦都唔需要額外浸溫泉收費嘅。咁就係咯。1晚443蚊，咁啊呢個價錢都已經係好實惠嘅啦。平台就減咗幾廿蚊咁嗰啲啦嚇。我就睇過佢啲細則，佢話如果咧冇 book 房入嚟浸溫泉咧，就加80幾蚊位，包括早餐又係加120幾蚊，我諗住都俾佢嘅啦，都冇計嘅啦。都唔好啊，因為呢一度咧同我哋上次嗰度唔同啊。同上次係隔離都係大樓盤，好多別墅，好多公寓，呢度係冇嘅。你一嚟嗰時睇到啦。佢呢度咧嗱就唔好，我哋講咗重點先。重點咧就係、如果我個女加錢可以入無限次溫泉，同埋
自助早餐，淨係加30蚊嘅啫。哇！佢嗰個前台嗰個姐姐有一交實價，即刻俾，幾開心啊！咁咧就淨係喺間房間裏邊咁大張床，我哋瞓多個都問題唔係好大啊！呢個真係非常之好。如果咁啱你帶到小朋友嚟到嘅話，嗰啲小朋友 BB 咁呢度就更好啦，玩得更開心。咁如果小朋友更細嘅，你可以選擇其他嘅主題套房啦，都係好過癮咁。知我哋嗰個已經咁大啦，係啊，嗰啲卡通人物，我個咁大啦，佢都唔睺嗰啲。而家5點鐘，我哋準備浸溫泉。食埋先頭食剩嗰2條腸仔，仲要係芝士腸嚟嘅喎，哈！真係啊，正啊，真係抵啊！呢個腸仔，仲係靚嗰種芝士腸，係啊，唔係假嗰種。仲有呢個係咩腸啊？呢個係黑椒雞肉，我估係應該係咯。食飽腸仔咧，我哋就係浸溫泉。咁浸溫泉嘅過程咧，同上次一樣啊！我嗰啲咁健碩嘅身形咧，一定係唔會俾你睇到嘅。咁啊，帶大家睇下成個溫泉有幾好玩。同埋不得不提嘅就係、先頭我哋上房間嘅時候咧，係見到有嚟自好多香港嘅遊客嘅。先頭 room tour 咧都唔記得講啦。咁嗱，最初呢間房咧係2大1小。咁啊，佢唔知我哋嗰個有幾少啊嘛，我仲以為咧，佢連小朋友嘅牙膏、牙刷都冇，原來係有嘅噃，仲要係咁得意呢種嘅喎，呢個可以帶翻去氹下個女喎。嗱，送俾你呢個，中唔中意啊？係咪好幼稚啊？你話佢笑而不語啊！我哋而家咧對住呢個就係酒店，唔知算唔算大堂啊？酒店嗰個通道啦嚇，咁佢唔係封閉式嗰種嘅，佢係度假村嘅，更似喺每間房間門口咧都有嗰啲主題嘅公仔嘅。咁同埋喺堂 lift 裏邊咧都可以睇到呢度嘅餐廳係有咩食嘅喎。美極黃豆豬尾，馬崗鵝啊，有馬崗鵝78蚊，白切分其實都 OK 嘅喎。唔算話好貴啊！黑豆腐48，我中意呢個。呢度走，呢度應該係行去溫泉嘅地方。唔係，呢度咪酒店大堂咯，行翻出去。咁啊，佢哋呢度咧都有嗰啲士多仔啊，買下水啊，甚至乎如果冇帶泳衣啊，各種都可以喺呢度買得到嘅，薯片啊、啤酒啊，全部都有㗎。嗱，呢度咧就係、酒店嘅前台 reception 啊，咁啊好多遊客而家啱啱到嘅。先頭我停車早個鐘頭嘅時候咧，呢度全部都排滿人㗎。酒店其實應該都幾 full 嘅。講漏咗呢度咧係可以拖車嘅，即係如果你唔想行嗰啲頭落雨天，咁大家咧可以嚟到前台，就只可以嚟前台。我要架車去溫泉區去餐廳，咁咧就到前台同我講聲，好嘛？係啦，咁咧然之後轉頭翻房。嗱，我都話㗎啦，係咪有香港遊客啊？係咪先？歡迎香港山水之友，呢度有少少反光睇唔清啊！貴賓門，香港至美假期，貴賓麗林本酒店啊，係嘛？好多人哋喺嗰度，全部都係嚟自香港遊客啦。而家我哋行緊呢條路咧，就係行去溫泉嗰度啦。正前方呢度應該係別墅區，仲正啊！我哋離遠望到咧係有私家嘅泳池啦，不過嗰度價格就不是太便宜了。應該就係一齊喺埋嗰個溫泉裏邊嘅。我哋去睇下再講啦。其實我哋最期待就係嗰個水世界嘅。嗱，真係有免費巴士嘅喎。往右轉就係溫泉中心餐廳。康橋生態谷應該就係私人溫泉嗰啲啦吧？嗱，我講私人溫泉就係對面啦。哇，仲有條龍喺度撐下撐下。如果我冇搞錯，佢應該係咁嘅。佢唔係話自己門口圍住一個小小的泳池，佢係嗰種一個好似好大嘅圍住整個溫泉區，唔係就圍住整個別墅區咁嘅。咁啊，你又可以喺上邊玩，拉住你嗰個水泡啊！一路遊一路遊，咁啊就梗係貴啦，係嘛？至於呢邊咧望過嚟咧，就係整個湖啦，真係正，有少少落雨啊嚇！呢個都唔知穩唔穩陣嘅。
終於咧，我哋行到過嚟溫泉中心啦。咁行喺我哋個住嗰度行過嚟咧，行咗大概3分鐘到，咁咪會到噶啦。佢嘅運營時間係由朝頭早8點到凌晨嘅12點嘅，咁啊夠好啊！而且咧，仲有我最愛的電動汽車充電樁添。我等陣就會攞架車過嚟呢度充電啊，真係 very good 啊！咁啊就係呢度啦。呢度咧就寫住有啲咩玩啊！我最明顯見到係有水上樂園啦，係咪？又有歐陸區，又有呢個養生池，又有呢個美食廊，正啊！石板泉都有嘅。而家係晏晝嘅5點40分，咁啊暫時我入到嚟呢度見到咧就並不是太多人嘅，因為我哋已經換好晒衫，所以咧好快就嚟得到嘅。首先呢度有個熱身泉喎，不如浸下隻腳先啦。咦，又 OK 喎，又唔係太熱喎嚇，起碼冇上次嗰啲咁辣腳啊！而且咧，佢哋呢度有個好處就係仲寫住啊，可以需要浸泡10至15分鐘，咁啊10至15分鐘應該都夠啦吧。咁至於前邊呢，仲有一句叫鴛鴦池，咁啊鴛鴦池係我哋可以想像到好多東西嘅，但係其實我細睇之下呢，先知道原來佢係分凍同埋熱。熱嘅話呢係39至41度，凍嘅呢係15至20攝氏度。呢個係咩嚟啊？呢個瀑布嚟嘅，呢個唔係溫泉，嗰個係室內溫泉。然之後呢度就係先頭講嘅鴛鴦溫泉，勁喎，就係呢度喎。咁我估呢度應該係熱嘅啩，好熱㗎，睇個高溫水口啊！呢度寫住黐線嘅，哇，梗係唔得啦！幾多度啊？42至45啊，唔得㗎。終於我哋又嚟到水世界啦！大家見到面前呢度呢，其實係到6點鐘就會開嘅漂流，即是話你攞一個水泡咁，你就坐住喺度，喂，一路漂都得嘅。至於面前呢一度呢，就係水上世界啦，兒童世界啦，睇上去哇，好刺激喎！哦，呢度呢就係水上世界，啲小朋友睇嚟玩得好開心喎嚇！我女都打算過去試一試佢喎。但係先頭我哋去嘅兒童水上世界呢，就只適合1米以下嘅小朋友嘅。至於呢度呢，就係大童、中童都啱噶啦。仲有呢個造浪池添，即係你坐喺個水泡上邊呢，佢就會有浪咁樣揈下揈下，好過癮噶。嗱，你仲可以呢喺度有一張沙灘凳坐住，咁啊望住嗰啲小朋友喺度玩，小朋友啊喺外邊玩得好開心。老婆同個女就走咗去玩衝浪，我呢就想去呢個美食廊呢度睇下，如果有啲好嘢食可以買少少翻嚟俾佢哋試下，同埋浪漫情侶區咁過癮，係咪？暫時行咗呢段時間呢，呢度呢就似乎更合家歡。上次我哋去嗰個惠州嗰個溫泉呢，就私密性更高啊！即係真係匿埋咗喺邊都唔知啊！簡單嚟講，呢度呢就一眼望晒啦嚇。咁至於喺呢個方向行過去就係魚寮石板床同埋美食廊。上次喺拍攝完之後呢，我同我老婆瞓咗一陣嗰個石板床，哇，舒服到不得之了。至於呢個方向行過去就係水上世界啦。上到嚟呢度又見到有好多溫泉喎，譬如話呢一個咁啊。原先我同老婆諗住呢，肯定會好多人啊。啱先見到咁多遊客入嚟，又唔會噶噃。嗱，41到43攝氏度，前邊仲有川公泉啊，呢啲對頭痛好啊，係嘛？嚟到呢度睇見又，都 OK 喎，又唔會話靜英英人都見唔到個，但係呢又有一定嘅私密性啦嚇。當歸池。
或者咁講啦，上次我哋去浸個温泉咧，佢温泉池就唔算多，但係如果嗰度影相就好靚嘅。譬如話我會見到有一個無邊嘅泳池咧，影相影出好靚，但係其實浸出嚟就好一般嘅啫。但係至於呢度咧，就係温泉我未浸啦嚇，但係暫時感覺上咧就係我印象中嗰種咧比較含硫磺比較高嘅温泉啦，因為喺度咧都聞到不少嗰啲硫磺嘅味嘅。越行越遠，咦，原來有幾多池嘅噃？咁睇嚟佢哋呢個温泉咧，都幾大嘅，真係。至少感覺上係比上次嗰個大。上次嗰個咧係匿埋喺個山間裏邊，即係私密性會更強嘅。即係就算兩個人咁喺裏邊，哎呀好浪漫咁浸個温泉都冇問題嘅。咁啊呢度就就係多啲温泉池。哇！呢個勁啊，仲有個普洱泉添。42至45攝氏度5至10分鐘啊！普洱喎，勁喎，降脂減肥喎，利尿解毒喎，甚至乎呢邊仲有夏枯草泉添。咁佢哋呢啲所謂夏枯草泉就唔係真係個泉水出嚟就夏枯草，佢係加啲藥材落去嘅啫嚇，講清楚先。唔通啲藥材温泉出嚟就係有夏枯草咩？講你都唔信啦，係嘛？咁但係都起碼有一定嘅功效嘅，因為你温泉係可以加速呢個血液循環噶嘛。咁應該行翻呢度出去呢，就係小食嘅地方啦。咁我哋帶大家睇埋呢度，咁睇埋呢度應該差唔多行完啦吧嚇，睇下先。哦，原來係咁。佢呢度係土耳其魚寮，即係會食嗰啲腳皮嗰啲啦。但係原來咧呢度係要額外收費18蚊一個人一次。哦，原來呢度就係小食嘅地方啦。咁我仲聽見好似話有西瓜食，過去睇下。而且我仲發現有一隻貓咪添，啲毛色仲幾靚嘅喎。喵！但係佢好怕醜嘅。喵！你睇走啦。哦，嗱係咁嘅，嗱呢個係抵讚啦嚇。腸仔8蚊一份有2條，煲番薯8蚊有3條，咁啊仲有杯麵啦，仲有温泉蛋18蚊一份有5粒，呢個係我最期待嘅。咁啊仲有大雞髀啊、大雞翼啊，種都有嘅噃。咁然之後咧，呢邊啊仲有西瓜啦，同埋仲有夏枯草茶啦，同埋羅漢果茶。咁至於呢邊呢啲咧就係小食啦。咁啊，但係個温泉蛋好似唔見喎，可能喺個煲度㗎。甚至乎仲有雪糕哦！嗱，呢度温泉蛋啊，我看一下那個温泉蛋，好嗎？要泡。哦，要泡，現在泡好了嗎？現在還沒泡好。現在沒有。哦，我看一下，我不動，我就看一下。哦，嗱，就係呢度啦。咁因為呢個時段可能佢冇做啊，佢攞把鎖鎖住㗎。咁啊，第一日慎防嗰個走嚟攞隻食㗎咁啦。第二個咧，裏邊啲水咧係熱㗎。我就算企喺呢度咧，感覺到啲水係好熱㗎。咁啊，幾好㗎！呢個值得一試啊！18蚊5粒 ，OK 啊。好啦，總體上我就行過啦，感覺上確實係冇上次嗰個咁精緻。上次嗰個真係可以用精緻嚟形容。但係咧，有啲服務咧就好似跟得不是太足，同埋咧唔係好大。呢度咧就夠晒大啦，尤其嗰個水上樂園。上次嗰個水上樂園咧，與其講係水上樂園，其實係一個泳池同埋幾個水滑梯嘅啫嚇。咁啊呢度咧又有人造浪啦，又有嗰個漂流啦，咁啊真係好值得一試嘅。而且啲温泉咧唔係話人哋惠州嗰度唔好，我都略有研究，但係我總覺得咧台山呢邊呢啲好似係。終於咧，我哋嚟呢度睇見啦。佢寫呢個開放時間啊，漂流呢度啊係由晚上傍晚7點鐘到7點半嘅，即使係坐著水泡喺度漂呢一種。我啱先睇見係6點喎，不過唔緊要啦嚇，睇下都好嘅。嗱，各位觀眾，啱先咧我又去玩過呢個啦，我女仲喺度玩緊。咁咧，我發現呢個温泉酒店有一個大問題，佢係冇凍水池嘅。哇，個池咧熱到你驚。咁係真温泉嘅嚇。因為有一陣好勁嘅硫磺味，因為我啱先去浸過一個啦。咁然之後咧，最過癮咧就係呢一個啦。我啱先玩嘅時候咧，佢係冇開嗰啲造浪人工造浪嘅噃。
咁然之後咧，嗰兩個靚女啊，經理啊嚇，經理就開好搞笑嘅。咁最尾咧就係真係開咗㗎。咁然之後咧，小朋友咧玩得非常之開心。最開心係嗰啲咩咧？大家見唔到正前方呢對父子，哇幾溫馨啊！咁又叫小朋友一個出去衝，就梗係不可能㗎啦。個阿爸攞個雙人嘅水泡就載住佢嗰個小朋友，大概3歲我估，哇擺喺個肚腩上邊，護住自己嘅 BB， 幾溫馨啊！大家如果嚟呢度玩嘅話咧，如果係冬天就正啦，即係你絕對唔會凍親，同埋你真係唔想走嘅，就算浸到12點都得嘅。但係如果夏天嚟咧，最好我揀咗收咗熱頭先啦。依家咧我浸完溫泉之後咧，微微有啲涼意啊，但係如果啱先浸落去咧，就如果再起身，譬如中午時分咁咧，就真係有點易受不了。